2026年，如果你係屬老虎嘅，你應該幾少助力，同埋好多時你要單打獨鬥，唔好期望有身邊嘅人可以幫到手，甚至乎冇乜貴人扶持。咁但係咪一定好差呢？唔敢講，因為叫你單打獨鬥，視乎你做緊啲乜嘢，甚至乎你係一個乜嘢狀態嘅人啦。2026年屬虎嘅朋友，坦白講冇乜吉星。幫唔到啲咩手，但係調翻轉有幾多唔同嘅凶星搞鬼住你啊！其中一個叫指背，督背脊，小心俾身邊嘅人督背脊。所以明年2026年屬虎嘅朋友，千祈唔好盡信身邊同事，唔好盡信身邊人，因為有指背星喺度比較麻煩啲。第二，會遇到一個叫白虎，喺命理裏邊，白虎係代表咩啊？麻煩人啦，麻煩事啦，惡人先告狀嘅人啦，咁所以你遇到嘅人都唔方善男信女，甚至乎你遇到嘅客戶可能都幾啷禮啊，投訴翻你，咁所以屬虎嘅朋友，你明都會覺得哇，好辛苦喎，又冇人幫，但係又俾人投訴，咁所以要小心。如果你問我屬虎嘅朋友，你可以選擇2026年低調，咁但係咪好差呢？又唔係嘅。因為屬虎嘅朋友喺2026年都算係半個我哋叫做三合生肖。三合生肖即係乜嘢？可能有暗中有貴人幫下你咯。耐唔耐到你踩埋去好危險中陷阱嘅時候，有人叫你喂，小心啲啊，唔好真係繼續去啊，會有啲咁嘅人幫助你咯。咁呢一啲叫做暗中貴人，咁都叫做好過冇啦。咁所以屬老虎嘅朋友，明年要小心身邊嘅人。到最後關頭，總會有人幫助下你嘅，唔使驚。聽完12生肖運程，其實係咪每一年好同壞都係靠你嘅出生年份咁簡單呢？當然啦，以我哋做玄學命理嘅話，俾你知，其實12生肖運程絕對係有得參考嘅價值。每一年我哋都會去睇嘅。咁但係同時間，其實一個人嘅命理，同一個生肖裏邊都有好多唔同嘅變化組合啊！正如我哋話沖太歲係咪個個都咁差呢？又或者犯太歲點解有啲人會好，有啲人會差呢？其實呢個都歸根於你嘅八字，因為我哋一般講命理，除咗講你嘅出生年份之外，亦都會有你嘅出生月份啦、出生日子啦，同埋出生時間。呢一個我哋就組成一個叫做八字命理，或者叫做生辰八字。裏面嘅資訊多好多咯。當然，一個屬馬嘅朋友，佢嘅八字同另一個都係屬馬嘅朋友，可以係參天拱地。因為一年裏邊，除咗因為你係屬馬而犯太歲，其實喺呢個八字裏邊仲有好多唔同嘅內容信息。有啲朋友可能係八字裏邊多咗好多令佢容易出問題嘅八字信息，所以喺2026年，佢嘅犯太歲會覺得特別差，但係有啲朋友相對地佢只係屬馬啫，但係好多其他嘅信息係好嘅，咁所以喺2026年佢嘅犯太歲覺得特別好，甚至乎升職加薪，步步高升。咁所以如果你問我真係要去了解多少少八字嘅時候，其實淨係睇一個生肖運程係唔夠嘅。最好話俾大家知，其實我哋喺八字裏邊唔淨止睇下流年運程啊，我直頭可以用你嘅八字去幫助你點樣佈你嘅風水佈局，點樣用你嘅八字喺唔同年份裏邊催旺財運，非常緊要。因為呢一樣嘢唔係淨係講你嘅生肖運程，我點樣催財。亦都唔係淨係每一年嘅流年飛星佈局，我點樣佈個財位，點樣佈個桃花位，唔係咁簡單，係根據你嘅個人生辰出生八字，有唔同嘅秘法喺入邊。當你發現到你嘅八字裏邊原來有一啲財富密碼，然之後我哋會教埋你點樣去催旺佢，點樣去啟動佢，咁你就唔使驚嗰年究竟係犯太歲定沖太歲，定係話好嘅流年唔好嘅流年，因為你只要用呢個方法，好同唔好，你都可以做到你想要嘅財運效果。想知多啲嘅朋友，嚟緊我哋有一個分享，
大家如果喺我哋嘅 comment box 甚至乎我哋資訊欄裏邊，我哋有唔同嘅連結，你到時可以登入連結裏邊嚟參加我哋一啲唔同嘅免費分享，話俾你知，教下你點樣用多啲你嘅八字去催財避法。到時見。